未信主嘅時候呢，我就覺得你哋班基督徒喺度做乜啫？成日圍埋一齊圍爐取暖，圍埋一齊講一啲負能量嘅嘢咯。求乜啫？幫到你咩？求就得噶啦咩？成班弱者圍埋一堆，咪就係基督徒咯。我以前唔敢承認我係弱者喎。每個人其實都唔係有乜咁了不起啊！而家返教會小組係大家互相守望，大家去到互相照應，大家喺從中裏面燃點起大家，佢先可以幫到我哋做我哋做唔到嘅嘢咯。日後嘅路可以跟隨住佢點樣去行，遵守佢嘅教導啊，同埋從佢去到得力咯。唔需要我哋好似以前我嘅宗教咁去到修煉，去到自己承受返。小組差唔多完嘅時候，會有啲代禱事項，咁樣可能有啲弟兄需要為佢祈禱，咁我哋就會圍埋一齊，為某個弟兄嘅需要幫佢祈禱咁樣嘅。佢哋就圍住一個圈，咁我就企咗喺中間，攤開手啦咁我眯埋眼啦，啲弟兄就咁樣隔空隻手掌攤開控住我，為我祈禱。我眯埋眼，我喺度無端端 feel 到背脊好似有一個暖爐咁樣擺咗喺後面。我心諗，哇，咁犀利啊！用埋道具，拎埋暖爐出嚟啊，咁勁啊！跟住我攤開手，擘開眼望一望後面，冇暖爐喺後面，只係一隻手咁樣控住，好熱好熱嗰種熱，突然間覺得好感動啊！不禁地喊出嚟，好釋放嗰種喊咯。上帝係一直存在喺小組裏面，喺教會裏面，佢真係喺度，所以大家堅守住，即係會返。佢嘅帶領到我而家成日返教會，我喺度諗啦，可以有啲咩去到侍奉下啦。咁我又冇乜專長，唯一專長可能真係打鼓上面玩得耐，技巧上可以掌握到。教會有敬拜隊招募喎，咁我咪試下咯。能夠侍奉係上帝俾我嘅祝福咯，同埋榮幸咯。而家返教會唔覺得嘥時間，而家覺得係好充實。啲時間係唔夠用之餘，但係就會逼到啲時間出嚟，可以從教會嘅服侍去到服侍下弟兄姊妹，係好充實嘅一件事咯。